早2-3日咧，你直情成個人冇力添啊！咁所以好感恩今日可以喺呢度同大家有分享羊球嘅時候，咁同埋好開心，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場地。當喺彈羊球嘅時候，可以好安靜，亦都當自己彈音樂嘅時候，好多時候咧，我哋玩音樂咧，冇諗過原來一個安靜嘅地方咧係好重要。原來我哋聽個音，聽到餘音，尤其中國音樂，我哋成日講韻餘韻嗰樣嘢，其實喺呢一個場地亦都真真正正咧可以表現到出嚟。咁所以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咁首先咧，第一首樂曲想同大家分享咧，我相信大家咧都會耳熟能詳嘅，即係我哋作為喺廣東地方。點解咧？因為我之前咧同人哋分享話，你開音樂會啊？咁你音樂會係咪彈嗰個咩？邊個話我傻咩請你食燒鵝係咪有啲咁嘅嘢啊？好啦，咁究竟嗰首樂曲其實叫咩名啊？嗰首樂曲其實我哋叫《旱天雷》，咁係廣東音樂其中一首嚟嘅。好，咁我哋先同大家分享先。相信大家都聽過呢首樂曲啦。好，咁頭先咧，鄭老師咧，其實咧佢都有講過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揚琴咧原來咧就唔係淨係喺中國有嘅喎。咁不如我哋講下少少揚琴嘅歷史，因為咧同我一陣演奏嘅樂曲咧係有關嘅。咁咧其實揚琴咧喺嚟中國之前咧，其實點解叫揚琴？就係正正咧就係因為佢係由西洋嚟到我哋中國嘅，係啦。咁咧咁其實邊個地方會有揚琴啊？原來咧我哋講咧揚琴咧嘅開始咧係喺中東嘅地方，咁即係伊朗地方啦。咁咧跟住之後咧，其實揚琴經過土耳其去咗歐洲，歐洲之後再先傳嚟中國嘅。好啦，原來咁多地方有揚琴㗎。我帶唔到咁多揚琴俾大家，因為全世界我諗我哋而家可能知道嘅都講緊有10幾個唔同地方嘅揚琴。咁我今日咧就簡單帶咗3個，頭先演奏嘅嗰個就係中國揚琴啦。咁我就帶咗我哋揚琴嘅老祖宗最遠嗰個，亦都係最細嗰個。我哋叫嗰個咧俾大家睇下先。一陣其實完咗，大家都可以上嚟睇下呢個樂器㗎。
咁咧嗱，呢個係佢嗰個同我個群眾唔一樣嘅，呢個係一支木棍嚟嘅。咁一陣大家上嚟啦，我唔拎佢哋啦。好啦，咁咧，然後咧，我會演奏一個英國揚琴。咁英國揚琴咧，我哋叫 hammered dulcimer，而呢一個咧，我哋會叫 sound tube。咁好啦，一陣咧就俾大家咧聽下由伊朗嘅音樂到去到英國教會嘅音樂，到翻嚟我哋中國音樂，大家又聽下唔同嘅揚琴有乜嘢嘅聲音，而你又中意邊一個？大家可以唔使每一首拍掌，彈晒最後尾先拍掌，大家好好 enjoy 喺呢個環境入邊聽音樂就可以啦。
要換一換翻個體力翻嚟先。好咁啊，其實好想同大家分享下頭先啱啱嗰首樂曲，咁嗰首樂曲咧叫《流雲》。咁《流雲》咧就係、前演藝學院中樂系嘅系主任余其偉老師寫嘅。即係如果大家喜歡廣東樂嘅話咧，一定會聽過余其偉老師呢個名㗎啦。係啦，咁佢寫呢個樂曲咧嘅時候咧，其實都即係佢有同我分享過啦，就係話當你見到我哋每一日抬起個頭去睇個天嘅時候，其實雲都會唔一樣。OK， 咁再者其實就好似我哋自己面對我哋人生唔同嘅階段嘅時候，都會有唔一樣嘅時候。聽呢一首歌翻去到最後尾，就係、俾自己一個安慰。咁就係佢咁樣去寫成咗呢一首樂曲。咁希望大家去聽中國音樂嘅時候，即係我唔知道大家可能對中國音樂本身有啲乜嘢嘅感覺啦。可能有啲人咧就係、中國音樂好好聽，好舒服喎。咁呢個都係嘅。嚟緊嗰首咧就係、最好咧就係嘆住茶，跟住咧望住啲竹林喺
喺啲河上邊啊，咁樣咧一陣嗰首歡樂歌咧，咁樣聽住咧就會係好舒服嘅。咁但係原來中國音樂好似頭先流行咁樣咧，亦都可以表達我哋內裏邊我哋一個好深入嘅一個情緒，一個我哋嘅人生啊經歷過嘅唔同嘅事情。咁希望大家去聽中國音樂嘅時候，亦都有唔同嘅即係得到咗唔同嘅感受啦。係啦，好，咁嚟緊嗰首咧就係、我啱啱講啦，歡樂歌，佢係一首江南絲竹嚟嘅，係啦。咁我哋通常咧玩江南絲竹嘅時候咧，好簡單嘅啫，佢嘅快板最後尾會有個快板，會越嚟越快。OK， 好啦，同埋喺江南絲竹裏邊咧，聽落去咧係好舒服、好悠遊自在嘅。OK， 好，而家送俾大家。好，大家有冇嗰個感覺啊？想像下自己喺個上邊，跟住望住啲柳樹，係啦。我最大感受咧就係、有一次去西湖嘅時候，行西湖十景，咁啊，跟住之後就個腦裏面就全部響起呢啲江南絲竹啦，係啦。咁啊，其實江南絲竹咧喺我哋中國洋琴裏邊咧，都係其中一大風格嚟嘅。我哋中國洋琴有4大風
四川洋琴嘅樂曲嘅。好，咁啊喺嗰兩首四川洋琴樂曲之前咧，有兩首咧係香港嘅作品，我哋香港洋琴嘅作品，而作嗰個人咧就係我啦。咁啊，希望送俾大家啦。咁啊，第一首咧就叫黑暗中的亮光。咁呢一個作品咧係乜嘢咧？呢、這個作品咧就係、我記得喺早可能喺10年前啦已經。當我自己彈揚琴嘅時候，好想再求突破，好想自己再再叻啲，但又唔知道自己可以點樣再進步嘅時候，咁天父其實就俾咗呢首樂曲。咁啊，俾咗呢首樂曲我喺裏邊咧慢慢揾到自己，亦都係因為呢首樂曲咧，讓我其實呢首樂曲咧彈俾啱啱咁巧咧，就係、我要去匈牙利演出，咁咧就演奏俾唔同嘅老師，世界各地唔同嘅老師聽。咁啊，佢哋咧個個咧就好中意呢首樂曲，咁所以咧我到而家咧都繼續保留住呢首樂曲。咁啊，另外一首樂曲咧就叫疍家船歌。咁啊，好多人都唔識讀嗰個字嘅疍家，大家知唔知咩叫疍家？知啊嗬，係咪？即係漁民啦，係咪？咁漁民邊度嘅漁民啊？原來就係我哋香港嘅漁民啊。咁疍家船歌裏邊咧所採用咧嘅樂曲咧就係、我哋香港以前即係幾十年前嘅漁民佢哋會唱嘅日常生活會唱嘅樂曲嚟嘅。咁我就將佢擺咗喺呢首疍家船歌裏邊。而點解我會用揚琴，即係好想用揚琴去演奏啊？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中國揚琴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嘅特徵嘅，係乜嘢咧？就係、佢做啲水聲好好聽嘅，係啦，同其他樂器唔一樣。譬如你哋知道笛子、二胡，佢做一啲旋律性嘅嘢會好聽好多。但係我哋揚琴本身就係一個擊弦樂器，即係我打落去嘅時候，其實佢得一下，佢好難去到一個好現場嗰個聲音。咁所以咧，但係揚琴嘅優點係乜嘢咧？就係、佢可以做一啲一粒一粒串埋一齊嘅嘢，可以做得好。所以你一定會聽到好多流水聲喺你嘅耳仔聽到嘅。咁啊，希望你哋都喜歡呢兩首樂曲。
備咧另外一位演奏家啦。咁呢位演奏家咧，其實咧佢好厲害啊！大家咧見到佢咧，其實佢好細個，佢今年咧只係中一啫。咁咧，但係咧佢叻到係點樣咧？佢叻到咧就係咧翻國外嘅比賽嘅時候咧，佢咧就贏咗金獎翻嚟，仲要咧，我都未試過㗎呢樣嘢，就係咩咧？佢贏埋咧個獎金翻嚟，因為咧要係咧第一名，真係全組裏邊第一名嗰個咧先會有獎金嘅。咁咧，所以咧我而家好想邀請佢上嚟啦。好，蘇子俊。咁佢嚟緊咧會咧為我哋咧演奏咩樂曲咧，就係叫《川江雲》。咁咧呢個等佢介紹啊，佢好努力攞住張貓紙背咗好耐，所以大家一定要聽佢講多啲啊嚇。OK。咁頭先馬老師都講過，之後最後嗰兩首嘅樂曲係關於四川㗎啦。咁我今次帶嚟嘅樂曲咧會係川江韻。川江韻咧就採用咗呢個四川嘅音樂，就寫咗呢個川江對岸嘅風土人情同埋一啲人們與自然抗爭嘅畫面。咁就睇下大家就感唔感受到呢種感覺啦。
小朋友嚟講或者學生嚟講，其實係佢彈到咁樣係一件好唔容易、好唔容易嘅事。就算你話將佢帶翻去北京或者喺國內，其實佢都係最好嗰個層次。咁所以希望即係台下都有我嘅學生喺度，係咪？即係唔好我哋成日纏繞係話，我哋背一首樂曲都好難啊！其實我哋可以有更大嘅進步空間，我哋可以做得更加好嘅，係。咁最後一首啦，最後一首咧就係四川將軍令。我唔知大家對四川咧其實有咩概念啊？除咗我諗辣啦，係嘛？對辣有概念，對紅媽有概念。咩 ？sorry。風景，對個風景係啦，好靚，係 OK， 係啦。喺我哋譬如頭先啦，啱啱啦，子俊彈嘅時候就係川江啦，係啦。但係原來喺音樂裏邊咧，我哋講四川咧，我哋就有四川將軍令。四川將軍令咧會屬於舞曲喺裏邊嘅。四川將軍令同我哋平時咧，我哋喺香港聽嗰個將軍令咧係唔一樣嘅。平時你聽嗰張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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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平時聽嗰個係呢個嚟㗎嘛，係咪啊？係啦，但係四川將軍令咧，其實佢係一個曲牌嚟嘅，四川曲牌，係啦。喺裏邊咧，我哋會分咗幾段嘅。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好似咧就係打仗啊，要咧啲士兵出嚟集合啦。點樣叫啲士兵集合㗎？我哋平時睇武俠片或者睇啲古裝劇，係咪會打鼓啊？好啦，一陣咧就會用揚琴去扮嗰個打鼓，叫啲士兵出嚟咯喎。OK，啲士兵會集合啦，集完合之後咧，咁嘅係操兵啦，係咪？大家就會操出去啦。到最後尾咧就會係廝殺，真係打仗嗰個場面啦。佢就透過成個四川將軍令咧去表達頭先我講嗰個戰爭嘅場面嘅。希望大家又對四川曲牌或者對四川將軍令呢首樂曲又可以有多啲嘅認識。
最後多謝啦，大家聽唔到啊？最後多謝大家啦，咁啊抽空喺呢個星期六嘅時間，晏晝呢個時間嚟到聽揚琴嘅音樂啦。咁再者就係我真係好想多謝環基督教會讓我可以喺呢個地方可以同大家分享，因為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場地。其實我哋要搞一場音樂會，需要嘅嘢唔單止係一個場地，尤其喺香港要揾一個場地係好唔容易嘅。咁唔單止一個咁好嘅場地啦，有好多嘅同工佢哋假日都要翻嚟幫忙啦，做呢件事啦。咁我知道佢哋嘅即係佢哋做呢件事咧，係希望可以讓更多人可以去享受高質素嘅音樂，唔單止係中國音樂，而係唔同類型嘅音樂。咁其實佢哋嚟緊咧都會有唔同類型嘅樂器嘅音樂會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支持，嚟到呢度可以有一個好好嘅休息，亦都有一個好好享受嘅時間。係，最後多謝大家今日